2、3，千家話，大家好，又到千家話嘅時間啦。咁咧對上嗰兩話咧，我哋就講咗新校舍嘅平面圖啦。咁敏思啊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咧？等我考下你咯。第一題，有邊兩個樓層新校舍係冇嘅咧？第6同第7層。係啦，啱噶。但係咧個答案咧，正確答案就有動作嘅，就係 6、7。好，第二題。亞伯拉罕咧就生以撒，耶西就生大衛。咁天父生邊個？天父生耶穌。答案係太原，因為咧新校舍有個地方叫天父生太原。好，咁卓瑩啊，不如等我考翻你啊。我哋咧欣田堂等我考翻你啊。咁樣咧我哋呢個嘅欣田堂嘅弟兄姊妹咧咁落力咧，就為呢個千校咧嚟到係捐款喎。最後咧亦都參與咗學校一啲嘅冠名㗎。你知唔知咧？我哋為咗學校邊一部分嚟到冠名咧？我嘅知啦，敏思，我有睇程序表噶嘛，就係教學大樓同埋家長 cafe 啦。咁但係大家睇下呢個啦，呢個咧係循理小學嘅募捐嘅文件啦。咁我見到教學大樓其實要冠名嘅話就要300萬㗎喎。咁我哋原本你欣田堂話個目標係250萬噶嘛，邊有夠啊？咁其實咧，我哋欣田堂咧用得最多咧就係學校嘅禮堂，每一個主日咧都用嚟崇拜嘅噃。而原本咧我哋都諗住咧就係冠名學校嘅禮堂，150萬咧就夠㗎啦。咁但係咧喺上年9月嘅起動禮之後啦，有位嘅弟兄咧佢咧就好有感動咧，想冠名學校禮堂，就為咗紀念佢嘅太太。咁所以咧校方咧就最後就建議我哋冠名呢個教學大樓，只需要咧150萬咧就可以。咁所以就變成而家咁嘅樣啦。咁幾好喎！咁另外我都知道咧，有位欣田堂嘅肢體咧，佢有感動咧去冠名家長 cafe 喎。咁至於係邊個我都唔知啊，有可能係坐喺你隔離嗰個。係啊，所以咧我哋嘅冠名，我哋嘅目標嘅金額咧已經包埋咗呢50萬，咁就係即係話咧，頭先原本嗰150萬冠名教學大樓啦，依50萬咧就冠名呢個嘅家長 cafe，咁其餘咧就會用咗呢一個嘅裝修啦。咁題外話啦，頭先呢位咁有心嘅弟兄冠名禮堂，呢位弟兄咧，亦都建議我哋咧冠名喺呢個禮堂牆外咧題字，就係題呢4個字就係恩典和田啦。咁呢個4個字咧就包括咗恩典啦，同埋我哋欣田堂嗰個名喺入邊，咁亦都係我哋欣田堂最初嘅意思嚟嘅喎。咁咧話明係冠名啊嘛。咁我好有興趣咧，我哋個教學大樓最尾會出咩名啊？敏思你知唔知啊？梗係知啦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循理欣田樓呢個位置咧係面向圍坊喎，即係話咧到時咧唔單止新翠嘅街坊見到，大圍、沙田甚至九龍嘅朋友咧經過咧都會見到喎，講起嚟咧都好興奮，亦都更多人啦認識我哋欣田堂嘅存在，可以吸引更多嘅朋友返到我哋教會，令到我哋咧得人如得魚。好，最尾大家究竟 subscribe 咗我哋 YouTube channel 未咧？咁未咧就嘟呢個 QR code 入去撳個鐘仔，撳訂閱啦。